呢啲唔係榜樣嚟㗎，呢啲冇意思㗎。你講你冇意思㗎。呢個係全世界。咁人哋好多議會人哋下流，咁我哋跟人打崩頭，我唔係跟佢，我譴責佢添嘛，我冇咁做啊嘛，因為我而家有打到人咩？冇意思㗎。唔係我而家有打到人咩？有張報紙話縱容議會暴力升級喎，而家咩暴力啊？我又冇掂到啲保安員。佢拉我出去，我又乖乖地出去。下一招會點咧？係咪先？你越整越大身喎。你唔好同我講下一招，我睇議題，我個抗爭唔會斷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要睇議題。咁即係如果根據你嘅邏輯，根本你坐喺議會冇意思㗎。喂，唔係喎，我坐喺議會有意思啊！你唯一嘅作用咧就係搗亂啫嘛。邊個試過我咁樣鬧啲狗官啊？我搗咩亂啊？我參加6個事務委員會，我參加帳務委員會，點解開唔到啊？停咗之後咪開翻啦？點解開唔到啊？趕咗我哋出去，你咪開翻啦！咁我哋幾廿人等你喎。停咗7分鐘啫嘛。我哋幾廿人等你喎。大佬抗爭係要付出代價，我要俾你譴責喎，我付出代價喎，我俾你呢班嘅保皇狗譴責喎，我要俾人趕出議會喎。咁而家泛民都譴責喎，咁嗰啲係乜嘢咧？喂，泛民都譴責你喎。你講你泛民，我多嘢講啦。喂，唔係淨係你唔好話我哋保皇黨譴責你喎。嗱，你保皇黨譴責我咧，就大家敵對立場嚇，你即係我冇問題。佢哋未叫我你係想趕我走，你係想趕我走冇問題，但係你未有呢個份量。我話俾你，民主派、公民黨同民主黨係冇膽匪類，佢夠膽嘅就同保皇黨一齊聯署，咁我哋就勾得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唔夠膽，因為佢負唔起呢個政治代價。其實都唔係，所以就猶抱琵琶半遮面，呢啲都唔係。猶抱琵琶半遮面，就出嚟開聯合記者會。咁點解佢哋要咁做咧？譴責我哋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佢哋懦怯。佢想補選。因為社民連嘅出現，社民連嘅崛起，令到佢灰頭土臉。民主派喺議會裏邊20年做過邊件實事啊？每次話你咁你做過邊件實事？我啱啱開始咋姐。民主派喺議會裏邊20年啊，請問做咗啲咩出嚟啊？佢對得住我哋啲選民？做咗咩實事？對得住啲選民，我哋做好多實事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！議會裏邊我做太多實事啦。點樣可以改革？議會內邊我哋做好多實事。如果咁樣點樣可以改革？監督嘅政府，等佢冇咁過分。議會外邊我哋幾次司法覆核爭取公義。即係如果我哋議事都做唔到，通訊條例都係因為長毛司法覆核成功。打贏官司先至有呢條例㗎啫，你做過保安局長你好清楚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政府啲有關機構非法偷聽我哋嘅電話，係長毛司法覆核打到去終審法院，先至保障部分嘅隱私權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點解冇做實事啊？咁你哋咁樣淨係打斷議會嘅過程，你冇法子推行你太保守啦！你勾啦葉劉淑儀，因為你做官做得太耐，騎在人民頭上慣咗，作威作福。你而家係狗改不了吃屎，你班保皇黨。我收好多選民嘅習慣咗啦，你習慣咗啦，騎喺喺人民頭上。你以為我哋呢種唔 work 啊？我而家有153000選民支持我，下次我選5席俾你睇。我話俾葉劉淑儀。好簡單嘅道理，我係代表我啲選民，我係代表我啲選民，我唔會流失選票啊！你真係搞錯晒。民主派今次嘅做法4個字叫做自掘墳墓。我話俾佢譴責我都唔緊要。你咁樣嘅作風同台灣有咩唔同？你譴責我都唔緊要喎，民主派你竟然提議議事規則修改嚟制裁我哋喎，咁你咪即係收緊咗嗰啲議員嘅言論自由？咁都係討論啊啫，係咪先？你有份到你都係議事規則嘅成員。喂，呢個討論攞佢命啊！我諗全香港市民會睇啊！喂，咁你即係話民主黨係因為同你爭票咯，所以就要趕絕你咁解咯？係咪咁咧？民主派好簡單，佢而家就落井下石加多腳，但係佢錯咯。純粹係因爭。你係民主派，你點可以咁樣出賣啲盟友咧？即係你講就因競爭啫，爭票啫，好明顯啦，大佬講到明啊，親媽我同你有咩競爭啫？係咪先？我同你有咩競爭啫？同佢就有競爭啊嘛，啱唔啱？佢係我對手嚟嘅，佢係我對手喺選舉裏邊係我對手嚟嘅，唔係講笑嘅。我搶唔到你嘅票嘅，啱唔啱？佢搶到我嘅票嘅。講都唔同你啊！喂，佢係我對手嚟嘅，佢係我對手呢種做法，唔好話講盟友啦。你而家係我對手嘅。咁不過呢啲選舉就係咁嘅咯，民主係咁啊，大家搶票嘅喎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佢哋提出咁點解你要俾個機會佢哋咧？唔係你冇諗過呢個後果嘅咧？我梗係有諗啦，做任何嘢搞政治，葉太，我哋都計算過嘅。如果冇計算過，你係唔識搞政治嘅。我而家今天嘅處境，4面受敵，但我8面威風。你個好威風。不怕孤立。唔係喎，我收多電郵譴責你喎。我大把電郵支持我，你上去立法會叫佢分類俾你睇下啦。你唔好搞錯，真係你上網睇下啦，啫，叫你啲僆，叫你啲僆上網睇下。好民主咪就係靠我不怕孤立，
才可獨立。夠鐘，我哋下一個 part 再 OK，鬧過下一個 part 再啦拗嚇，嗯。